舊色佬每一日都去河邊度食草飲水，嗰度仲有佢嘅好朋友一隻烏鴉。有一日，河裡面飄嚟一個人啊，一陣間又沉落去，一陣間又浮返上嚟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舊色佬聽到咗呼救聲，就不顧危險跳入河裡面。快啲爬上我背脊嚟，捉住我對角啊！就咁樣，舊色佬就將嗰個人救上嚟啦。嗰個人跪喺地上，不停向舊色佬叩頭。為咗報答你嘅救命之恩，唔該俾我留喺度，等我每日同你割草打水啊！我救你唔係為咗要你幫我做事，你返去啦，只要你冇話俾人知我住喺呢度就得啦。一定，我點都唔會話俾人知㗎。有一夜，皇后發咗一個好奇怪嘅夢，佢夢見一頭鹿，身上面嘅毛有9種顏色，喺陽光嘅照射下發出好靚嘅光芒。醒咗之後，皇后就請求國王幫佢揾舊色鹿嘅皮做坐墊。於是國王向全國嘅百姓宣佈：邊個可以同我揾到舊色鹿，我就賞賜佢享不盡嘅榮華富貴。但係邊個都冇見過舊色鹿，邊個都唔知道舊色鹿喺邊度，只有一個人，就係舊色鹿救嘅嗰個人知道。呢次好啦，我有享不盡嘅榮華富貴啊！佢跑到去皇宮裏面向國王報告，國王聽咗好高興，就即刻帶住兵馬跟住嗰一個人去行河。呢一日，舊色佬喺度瞓緊覺，佢嘅好朋友烏鴉喺樹上面見到一隊兵馬跑過嚟，就即刻飛到舊色佬嘅頭上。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有一隊兵馬嚟緊啊，可能係嚟捉你㗎。舊色佬即刻企起身就跑啦，但係已經嚟唔切啦。國王嘅兵馬將佢圍住咗，舊色佬昂起頭，俾我見見國王，佢有啲嘢同你講。舊色佬嚟到國王面前，國王，係邊個話俾你知我住喺河邊㗎？國王指住嗰一個人，原來係佢，我唔顧危險從恆河上面將佢救上嚟。佢應承過我唔會話俾人知我住喺咩地方㗎。國王聽到舊色佬嘅話就好嬲，佢稱問嗰一個人：舊色佬救咗你點解要恩將仇報啊？嗰一個人啞口無言，好慚愧咁低下頭。最後國王將舊色佬放咗，而且仲下咗一個命令，以後邊個都唔可以捉舊色佬。